多謝，唔該晒專啊！我哋再俾個掌聲，頭先我哋謝醫生好唔好啊？因為謝醫生呢，佢成日同我哋講睡眠嘅重要性，但係佢琴晚係冇得瞓，因為佢琴晚夜機喺台灣趕住飛嚟香港，瞓得幾個小時。今朝一早我哋7點幾就要翻嚟會場，一齊去為大家一場世界睡眠日嘅預備。首先喺呢度好多謝你哋嘅來臨，我係 Sandy， 好歡迎我哋今日公司俾呢個機會我同大家分享電位療法，好榮幸，好多謝大家，俾個掌聲我哋謝醫生，多謝晒，多謝晒。好，電位療法嘅魅力係啲乜嘢嚟嘅呢？咁頭先謝醫生講得好清楚，睡眠嘅重要性啦，電位對人有咩幫助啦咁樣。今日我再同大家分享。除咗瞓覺，其實有好多額外嘅知識，希望大家有機會今日來臨呢度，好好去增長知識，令到自己咧有機會去分享俾你嘅家人朋友。其實一張咁舒適嘅床唔係淨係瞓覺咁簡單，從睡眠可以改變咗我哋從前唔舒適嘅身體，更加令到我哋嘅身體更加得以一個長壽健康，好唔好啊？好啊，好，開始係啦，好咁咧。呢個電位嘅療法咧，就係當我哋每晚瞓喺呢張床嘅時候咧，我哋撳個掣咧，就可以幫到我哋一個負電場覆蓋咗我哋全嘅身體，令到我哋嘅身體咧係有滲透唔同嘅電位。我哋今日 MLove 嘅最新嘅科技咧，我哋嘅床墊已經係有1000個瓦，亦都有600、有300，全晚裏邊你可以 enjoy 晒3個頻道。好啦，電位療法咧喺一個點樣去令到我哋身體去吸收呢個磁場咧，可以改變我哋身體嘅負離子啦，分佈我哋正確嘅程序，令到我哋身體內部得以一個平衡嘅功能。亦都喺日本證實我哋呢一個係一個家用式嘅醫療器材，亦都喺台灣咧成為我哋嘅物理醫學科嘅用具。咁呢個負電場咧，每晚咧我哋瞓喺張床嘅時候咧，佢覆蓋在我哋成個身體，佢嘅身體嘅電極同埋我哋嘅負電場咧，就全晚俾我哋去享受。咁電位嘅歷史咧，我相信大家咧覺得，會唔會係你哋公司研發嘅咧？咁其實咧，我哋公司好感恩啦，我哋做咗22年啦，電位療法。亦都係我哋日本社長同我哋聯盟咗社長共同去開拓呢個市場，令到我哋而家全人類喺呢個各國嘅世界每個點裏邊，我哋已經係共用咗超過7個地點啦。但係電位療法嘅歷史咧，其實咧已經差唔多接近100年啦，90多年啦。喺1928年，日本已經係通過呢個電位療法咧去研究咧，呢個效果係非常非常之驚人嘅。咁而且咧喺1959年，東京大學戴月新教授咧證實咗電位療法係對人體係絕對冇副作用嘅。咁亦都係多謝東京大學高田士博士咧去證實呢個負電場喺血嘅鈣同鈉離子裏邊增加，令到我哋血液咧係轉為一個弱鹼性啊。咁亦都喺1968年咧，經過40年嘅臨床證實咗。日本厚生省係承認咗呢個電位療法係一個醫療級嘅器材。咁厚生省即係我哋香港嘅醫務衛生署，日本衛生局承認我哋已經係可以一個醫療級嘅器材。我想在座問下每一位，呢度有8大症狀：頭痛啦、長期失眠啦、肩頸痛啦、慢性便秘、消化得唔好等等嘅症狀。我想問一問在座好多新朋友啊，你哋而家身體嘅狀況，以上呢8大，你哋佔有幾多？有3樣嘢舉一舉手俾我。哇，後邊有幾位啊？有4樣，冇咁多。2樣咧都有係嘛？1樣咧都有嗬。好，咁我希望咧今日從而家開始了解下，令到你零嘅。今日 Sandy 嘅身體好感恩。我真係已經可以去到0㗎啦。好，我哋公司 MLove 亦都係全馬最耐最大嘅電位治療公司。咁咧喺2003年
今日已經踏入第22個年頭啦。我加入 MLove 已經踏入第9年啦，所以好感恩公司呢9年裏邊去培育好多可以對電位療法更加認識、更加清楚，從而創造無限嘅健康俾每一位。咁喺2003年，當時咧我哋廖文旭社長咧已經係引入第一代嘅電位療法。當時咧第一份報章裏邊睇住萬人搶店，點解？因為我哋有34間分店，每一間分店咧都俾人哋排隊免費坐嘅。咁對一啲就算唔係長期病患啦，當時好多啦，譬如睇見啲uncle 啊、auntie 啊，佢哋都去坐，因為都唔執輸嘅，坐下先咁樣。所以對一啲 uncle 咧，佢哋頭髮白晒都好啦，佢哋慢慢用下咧，啲頭髮都慢慢變黑嘅喎，係咪真㗎？我相信在場用緊電位療法嘅，真係有呢個感受㗎。咁甚至乎咧，對一啲真係一個唔小心出世嘅時候，已經係有媽媽個母體裏邊咧，已經引致到佢皮膚有問題。好多 BB 出世咧，已經係皮膚敏感啊，又紅又腫啊，或者一啲胎線啊之類。其實電位療法都可以幫助嘅喎，甚至乎最嚴重，我哋睇下中間嗰份報章，好似呢位婆婆咁，佢10年啦，10年都係坐輪椅，佢對腳冇力，佢唔可以行路，但係佢家人每日都堅持帶佢去坐電位療法。當時咧，我哋引入第一台咧係坐嘅，就未去到瞓覺咁方便嘅。20幾年前啦嚇，開始嘅時候，咁坐下坐咗幾個月，佢竟然可以企得翻身，一級一級樓梯咁上。你話開唔開心啊？俾個掌聲佢好唔好啊？好，多謝晒大家。呢位婆婆咧喺我幾年前翻去吉隆坡咧，我都親自認識過佢。真人真事嚟㗎，有機會你都跟我一齊翻去了解下好多見證者。人體咧係有電嘅，而呢種電咧，好多人咧上嚟 MLove 咧問我啊，你哋咩床嚟㗎咁樣？咁我哋話係一個生物電嘅。有電㗎？頭先謝醫生都講會唔會 shock 㗎？會唔會電親嘅咧？有電嘅。我想每一位同你隔離位朋友講，你身體係有負電㗎，你哋大家提一提佢啊！我話你哋身體係負電㗎，真係㗎。每一個 BB 仔出世都有負電嘅，係啦。每一個電位咧都係可以幫我哋將我哋身體裏邊每一個細胞去增長。咁而且我哋身體咧，如果我哋要 check 去醫院 check 一個 ECG 嘅心電圖咧，其實咧我哋每跳一下，我哋都去到70，去到70㗎你嘅電位。再而者1秒咁樣去幫助我哋嘅身體循環我哋嘅心臟跳動，呢個就係喺我哋心肌細胞膜裏邊嘅電位嘅差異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電位嘅圖啦，俾大家知道。如果當你去醫院 check body 嘅時候，你去 check 個心電圖，你就會睇到原來我係逼卜咁樣跳嘅喎，係正常嚟講咧，起碼係去到70嘅。好啊！佢聽見逼卜，佢都嚇親一陣間。好，接落嚟我哋可以繼續啦，係啦。單止有幫助改善我哋頭痛失眠，我哋各方面嘅問題啦。其實 Sandy 咧有啲個人嘅研究咧，因為我畢竟係用咗9年啦。其實對人體咧係除咗對我哋失眠咧，其實對好多女性嘅苗條嘅身材改變嘅健康改變嘅，我哋歡迎你哋隨時同我分享。好。咁咧就我哋翻去頭先嗰張先嚇，好啦，好接落嚟，好頭先講完電位啦，咁啊 Sandy 電位就知道心臟，我哋 check ECG 嗰時候個心臟嗶嗶咁樣啦。咁其實咧，我哋人嘅出世咧，每一個人，我哋身體有60兆嘅細胞，每一個細胞咧出邊都有個電膜包住喎，而呢個電膜咧就等於你晚晚瞓覺好緊張啊！我唔記得叉手機啊，因為如果你唔叉個手機，第2日你個手機會點啊？冇電啊，咩都用唔到，個電話好多功能㗎，幾十種功能㗎，但係冇用啦。等於我哋人嘅身體，我哋身體裏邊咧，如果我哋個電唔夠嘅時候 ，BB 仔出世咧係非常之健康嘅，所以我哋睇見啲小朋友成長咧快高長大，食飽就玩，玩飽就瞓，吃唔盡嘅，同埋玩不完啲精力。但係人生去到我哋老年嘅時候，我呢個電位就跌到去50。
如果喺嗰個時間我哋唔好好去修復我哋嘅健康，我哋身體個電位嘅時候，我哋會好容易變為一啲更加差嘅細胞，就係一個癌細胞。所以電位點解咁重要呢？因為當你身體夠電嘅時候，我哋身體個血液呢就自然更加靚啦。我哋睇到兩幅圖，第一幅就係上面每一粒紅血球嘅細胞呢都分開嘅，呢個係非常之健康嘅血液循環。但係下邊呢黏埋一齊嘅，就好似我哋平時飲蜜糖咁，又濃又結黐埋晒。你想你今日嘅身體每一個紅血球嘅細胞係分開流動得好暢順啦，定好似下邊咁黏稠埋呢？個個都希望係上面嗰張血濁慢病度。如果今日你個血液你黐埋一齊，好似蜜糖咁，又黑又結，你諗下你身體點會要健康呢？因為一個健康嘅血呢係流動得好好鮮紅色嘅。咁所以今日我哋公司係希望每一位能夠去愛自己、錫自己嘅健康身體，能夠做到飲食作息呢4大嘅板塊都能夠做到全面嘅。我哋睇到血濁點解嚟㗎？呢個原因其實咧都不離呢4大嘅原因喎。我哋睇到第一幅圖就係哇漢堡包，好正，好方便，好簡單。係嘅，飲食嘅文化我哋要注重嘅，我哋盡量做到少肉多菜啦，食得清啲啦。第二嚟講咧，我哋運動，個個都知道運動好。我想知道在座有冇每一日都做運動？舉舉手俾我。1個、2個、3個，全場接近100人，得3位每日做運動，俾個掌聲佢哋。其實咧，運動真係好重要嘅。我咧今年都唔細啦，我都被逼啊！我好感恩我個團隊一班好錫我個女，佢做嗰輪拎埋報名紙，懟埋我面前。Sandy 媽媽，你要報名，你要做運動，要做運動。因為佢話運動係好重要，我都知啊，但係我懶啊，我冇時間啊，我朝朝好忙啊，我要照顧屋企啊，我好愛我家人啊，又要整早餐啊，煮好多嘢，又係一個藉口。好，第3壓力過大，個個人都有。當 BB 仔出世嚟呢個世界好開心啦，食下又玩啊，咁樣。但係當佢預備要入學嘅時候，呢個都係壓力。所以人類嚟到呢個地球嘅時候，都係帶住壓力一齊去成長。好，最後啦，如果今日我又食得清啦，我食素㗎 Sandy， 我每日都做晨運，好似在場咁3位朋友每日都做㗎。但係咧，我又冇乜壓力啦，我仔女又大晒啦，我兒孫又換堂啦。但係佢一晚瞓1個鐘又醒下，2個鐘又醒下，試問呢個睡眠質素會唔會好呢？所以我哋今日最重要嘅就係睡眠做得好，前面嗰3樣嘢就自然會解決㗎啦。所以希望大家都會注重我哋身體健康。好啦，細胞電位治療同埋我哋血液同細胞有咩息息相關？非常之相關。我哋睇到呢幅圖，我哋人咧有時都唔小心，身體都會整親啊，好多唔舒服嘅問題啊咁樣。好似呢幅圖咁啦，佢手指撞親啊！我相信包括我自己，一定一生人幾十年，一定都偶然都會試下。如果當我哋唔小心撞瘀咗，身體裏邊有毛病有炎症嘅時候，原來當你瞓喺電位嗰陣時候，佢會幫你追蹤去修復嘅。喺當我哋身體受到一定嘅受傷咧，佢個電位會去到嗰個位咧，特別會多咗嘅嚇。正常嚟講，我哋嘅身體咧，佢會有一個循環嘅，但係當佢追蹤到去有問題受傷嘅位置咧，佢會去到50。呢一個研究報告咧，就係好感恩醫學博士去證實咗呢樣嘢。當你瞓電位，真係可以幫你修復好多傷口。好多時好多朋友問我呢張床咧，我生完 BB 可唔可以即刻瞓？梗係可以啦，因為可以幫你快啲修復你苗條嘅身形，因為可以幫你修復翻我哋身體裏邊好多機能。正電位就係可以幫到人修復我哋傷口炎症發炎嘅位置。好啦，電位咧，除咗一個幫我哋做咗修復咧，其實有醫學嘅報告㗎。咁呢份報告咧喺2018年咧，當時已經係做咗報告出嚟㗎啦。電位療法可以舒緩我哋炎症。頭先 Sandy 講手指發炎其實炎症咧，我自己嘅經驗咧，我每日都處於喺炎症。
身體裏邊咁多器官，梗有一範嘢有啲炎症嘅。例如好簡單，我哋個腸道，我哋每日食嘅食物，我哋食嘅食物，你諗下邊一樣嘢發緊，邊樣嘢有細菌，我哋大家都唔知嘅。尤其是我哋食日本嘢啦，食魚生啦，係嘛？大霧又怕，因為呢一啲我哋身體有個治癒能力，亦都係有電位療法去幫我哋解決。所以電位除咗幫我哋炎症之外咧，其實好感恩，預防老化。預防老化唔係皮膚，唔係外表，係幫我哋身體嘅心肝脾肺腎。所以今日你選擇啱咗，你嚟呢度聽呢堂課，包括謝醫生同埋以下我哋幾位講師分享俾一個咁幼嘅專業嘅課程，令到你更加明白點樣先可以活得更加健康。好啦，呢個就係我哋公司一向推廣嘅，亦都係喺呢9年裏邊 Sandy 不停去提醒每一個人。因為我哋公司希望每一個人咧都盡量到做到唔食藥、唔打針、冇副作用嘅療法，做一個自然嘅療法。今日如果你頭痛會食乜嘢？止痛丸啦，嗬，好出名個止痛丸啦，嗬。咁如果失眠咧，我安眠藥去唔到洗手間咧，食瀉藥。如果今日你食緊呢啲咁嘅藥，係即時可以幫你解決，幾好啊！因為佢真係萬事萬靈。但係只係治標唔治本。我哋今日唔希望係聽日又再翻轉頭揾我哋希望能夠做到斬草除根，能夠令到自己啟動翻自己嘅身體有一個治癒能力，去好好地去修復我哋自己。好啦，咁3大板塊頭先都講過啦，飲食作息好重要啦。但係我哋公司致力去點去研究解決人哋前面嗰3樣嘢個煩惱咧，咁樣大家都明白啦。運動好重要，好似 Sandy 咁，藉口多冇時間，我好怕曬㗎，太陽曬到我唔靚女㗎咁。好，保健品個個都食緊啦，我都食緊㗎，真係㗎。甚至乎 Ivan 一落機第一時間就捉咗我去 Sandy， 你帶我去買一樣嘢啊咁樣。咁我咩嚟㗎咁樣？醫生話叫我加個月見草油食咧，啲女性皮膚會更加又白又滑。咁所以保健品人人都食。我想試問，有冇人試過買咗一大紮保健品擺喺度，過咗期？有啊，唔記得咗食啊嘛，甚至乎食下又懶啊嘛，大粒，日日叫我吞10粒8粒，都幾係嘢㗎，係嘛？所以咧，保健品咧係非常之好，但係我哋要堅持好。保健器材個個都會做。我記得我早幾日行過一間百貨公司，有位好靚女嘅售貨員，姐姐，我哋呢個咧按摩器係全球最新嘅，7萬幾蚊，紫色幾靚啊！我都有啲心動，但係我一諗下咁大嚿嘢拎翻我屋企，我用2日3日，跟住我又攰，我又冇時間用，甚至乎用下咧，我又一入門口，我可能我嚟當雜物咁擺喺度。你哋會唔會有啊？有咁嘅情況啊？有可人入頭啊！有好多按摩椅咧係真係好 enjoy 嘅，但係佢只係俾你我嚟擺下你家庭嘅用品嘅啫。好啦，咁有咩方法可以能夠堅持，可以持久咁樣保持咧？瞓覺。前面一行，我想請問你今日有冇瞓？聽日瞓唔瞓？後日瞓唔瞓？瞓覺係瞓到幾時？瞓到飛，瞓到我哋查督撐係嘛？呢句我唔記得係邊個國家教我，查督撐都要瞓係嘛？不過瞓喺唔同地方，所以睡眠真係好重要嘅。好啦，好感恩喺2018年，我哋公司不停進步，不停去 upgrade 我哋所有嘅產品。喺2018年，我哋出到全球首創嘅智能模式養生器，呢個 Disney 係令到我哋更加 enjoy， 因為佢已經一張床裏邊有3樣嘢，有乜嘢咧？電位療法、溫熱療法、聲頻療法。3重嘅革命性能係有啲乜嘢咁好咧？一個電位療法就係正正修復翻我哋全身我哋嘅細胞，令到我哋個血乾淨啲。第二就係一個溫熱，一個舒適感，一個溫暖，同埋亦都係一個消炎嘅效果。因為我哋個溫熱係用遠紅外線去發出嚟嘅，遠紅外線係一個波長，可以滲入我哋嘅身體，唔同去幫我哋修復。好似頭先手指公整傷，佢都可以幫助你。最後呢個聲頻療法，
聲頻療法冇得頂，係全球首創，我哋 M Life 獨家研究，俾個掌聲我哋公司。所以新嘅一代咧已經係緊無有啦，我哋做到身心靈健康，呢個係好重要。今日我哋身體健康，五臟六腑健康，皮膚又滑又靚又冇皺紋，但係原來我哋心靈受咗傷害，唔健康。好似頭先謝醫生講，張床我哋瞓覺嘅，千祈唔好兩公婆喺上面講錢，講錢就唔健康㗎，好唔好啊？講錢咧，我哋出去客廳坐喺度慢慢傾。好啦，我哋今日咧個溫熱療法咧非常之人性化嘅，我哋可以選擇上半身熱、下半身熱、全身熱，甚至乎咧當我哋身體有需要嘅時候，呢張床唔單止我哋瞓覺咁簡單，可以一個治療性改善我哋身體唔同嘅部位有問題嘅。如果當我哋身體邊度唔舒服，如果你哋唔熟嘅、唔識嘅，歡迎你哋隨時翻嚟我哋 M Life 公司上堂，甚至乎你哋揾翻你哋介紹人，佢一一為你解答。因為床唔單止瞓覺，只係我哋 M Life 張床，因為佢日頭可以做好多 treatment 嘅。Sandy 頭先講啦，做咗30年美容，其實美容都係不離扮靚啦，係嘛？其實呢張床都可以扮靚㗎，你識用嘅。用到佢盡24小時都可以用嘅，日頭可以用一個泡溫法，因為泡溫法可以改善我哋長度、我哋個幅度、我哋嘅女性嘅子宮卵巢、乳房，男士嘅改善佢嘅前列腺，所以呢一個 tips， 呢個用法可以日後慢慢去大家分享。好，個聲頻療法咧，我哋嘅係一個周波數嚟嘅。咁人哋話啊，我係咪開咗個劇聲帶聽得㗎 ？No， 我哋唔係靠耳朵聽咁簡單㗎。我哋呢個周波數係從我哋張床點去輸入俾我哋自己，令到我哋嘅情緒得以解決。而且我哋公司好感恩啦，得到亦都係獨家㗎嘛。所以我哋公司選擇呢3個頻道俾大家，有396、417、528，呢3個頻道都有唔同嘅聲音，我就中意一個海浪聲啦。3個聲音你都可以選擇嘅。不過原來我一路學，我一路做一路學啦。咁喺原來528咧，原來係最特別嘅喎。有咩咁特別咧？可以做到心靈排毒、再生睡眠3個頻道都，但係528咧得到一個臨床研究報告出嚟，原來528呢個頻率咧係可以令到我哋降低我哋情緒、我哋嘅皮質醇同埋我哋女性嘅荷爾蒙，令到我哋舒緩翻，冇咁大壓力，令到我哋更加輕鬆。所以你哋不妨可以用下528，感受下朝頭早起身係咪百萬咁嘅口笑住望住你老公或者你老婆 ，Good morning， 早晨 ，I love you。我希望每一位都做到。好，5種自動嘅療程咧，我哋今次咧冇得輸啦，一次過俾你拎翻屋企，慢慢去研究，慢慢去享受。點解5種自動模式咧？咁我哋咧公司設計得非常之好嘅呢個 controller。咁我哋 A 係養生睡眠，可以俾我哋養生之餘咧，就係啟動翻我哋治癒能力。我哋身體每一個咧都係自己最好嘅朋友，最好嘅醫生。其實有好多小毛病唔需要食藥，唔需要揾 doctor， 謝醫生鬧死我，唔需要揾 doctor。但係真係嘅，電位療法真係可以幫到我哋嘅。而 B 咧係一個瘦身睡眠，哇！好多女士、男士都會中意，因為近排咧我發覺咧，其實而家睇翻香港咧，唔單止女性肥胖，男性都好多肥胖，所以不妨要同佢哋分享。其實我哋呢張智能模式嘅床係可以幫你喺睡眠裏邊減脂嘅，係減得非常之健康，唔係要你節食啊嚇。好 C 咧就係一個抗老睡眠，專係為啲長期病患啦、三高啦、糖尿啦、血壓啦，可以正可以配合，慢慢得以你改善嘅。而 D 咧就係一個 Deep Sleep 深睡，亦都係 Sandy 至愛。我差唔多1年裏邊呢5個模式我都不停去 enjoy 用嘅。張床我買咗，梗係要用到盡啦，唔一定一個模式瞓覺㗎。你要配合你健康狀況，配合你天氣嘅環境。去用得其所，你會更加健康。所以我成教每一位5個模式我都可以用嘅。我呢個模式咧，我大概係用半年到啦。
B 個模式咧，我大概係用天氣最凍嗰段時間啦，而 E 個模式咧，我係唔中意開冷氣，因為呢個模式係淨係俾電位療法，係對一啲壓力好大啊、情緒好緊張啊嗰陣時候用嘅。好似我孫有時考試啦，早2年考大學嗰陣時候咧，佢壓力好緊張，我話你瞓醫啦，佢可以幫你調節呢個情緒，減壓睡眠，好唔好啊？所以5個模式，我哋公司好感恩，我哋好感恩日本社長同我哋公司廖文益社長共同去研發一張咁好嘅智能模式嘅電位床俾我哋。好，接落嚟。去到最後啦，喺度一個總結，我希望在座每一位今日嚟到之後，可以做到身心靈嘅修復，可以再嚟一個再生嘅睡眠。我哋公司咧就係好似一個負電場，晚晚瞓覺你就瞓喺度。如果今日你瞓喺度冇 feel 嘅冇感受，其實唔應該有 feel 嘅，因為除咗你開溫熱有暖之外咧，其實張床咧係不停已經俾咗電位你。有300、600、1000俾緊你㗎啦，咁咧佢一個電場覆蓋咗我哋嘅身體，好似做到一個修復我哋身體嘅5臟六腑，等於你今日過馬路喺紅綠燈隔離裝做緊工程，就係喺度修復啦！嗰啲師傅就係呢個電位，就係幫我哋身體修復緊我哋成個身體，佢會去到邊個位置，知道你發緊炎，佢又幫你修復。你話好唔好呢？簡單方便直接。好啦，喺呢度呢，我個分享呢，好感恩，好感謝公司，亦都好感謝你哋嘅出席。我喺呢度代表公司去祝福大家，預防勝於治療，60歲前無病痛，80歲前不衰老，輕輕鬆鬆100歲，快快樂樂一家人。好多謝大家。